Hello，大家好啊！我係 Dr. Set 陳醫生。今日咧，我好想幫你分享一個比較普通嘅病症。呢個病症就係頭痛啦。我相信啊，呢度有好多人都有頭痛嘅經驗啦。咁樣咧，我時常都會接到我朋友嘅電話，就問我啦：醫生，我嘅頭痛咧已經好耐咗啦，我已經成日食藥啦，但係未好過喎。我需唔需要做個掃描啊？我係好驚我頭裏邊生嘢啊，生腫瘤點好啊？好，咁樣咧，今日我Dr. Set咧就幫你分享下啦，究竟你嘅頭痛需唔需要做掃描啦？請留意啦。好，咁樣咧，頭痛需唔需要做掃描咧？咁樣你至少要知道有幾多種頭痛啦，然後邊一種頭痛係需要掃描啦，邊一種唔需要。咁樣頭痛咧可以分為兩種，第一種係原發性嘅頭痛，但第二種咧就係遲發性頭痛啦。咁樣咧，原發性嘅頭痛嘅意思就係話嗰個頭痛咧係本身自己發生嘅，唔係因為第二啲原因整成嘅，好似講一下就頭痛就嚟咗啦，忽然間咁樣就嚟咗，咁樣係冇咩原因嘅，嗰個叫做原發性啦。咁樣次發性咧就係多數都係有生腫瘤啊，或者發燒有發炎啊整到嘅頭痛，呢個叫次發性頭痛啦。咁樣我而家分享下咩叫做原發性頭痛。原發性頭痛咧其實係冇危險嘅，喺屋企都係自己搞掂嘅，就可以食啲藥就搞掂噶啦。原發性嘅頭痛咧又分成咗偏頭痛啦。緊張性頭痛啦，同埋我哋嘅荷爾蒙嘅頭痛啦，意思係荷爾蒙失調嘅頭痛。仲有一種就係我哋頸瞓到瞓你頸嗰後叫做硬頸頭痛啦。咁呢四種頭痛咧，大多數都好易分別嘅。偏頭痛多數都係一邊頭痛嘅，佢係大概都係一痛起嚟都係4粒鐘至72粒鐘㗎。大多數嘅偏頭痛嘅人咧，都係遺傳性嘅，好多係屋企人啊，或者阿爸阿媽或者兄弟姊妹，佢哋都有少少嘅呢個偏頭痛嘅跡象，所以你都會有呢個跡象嘅。咁我好易啊！你每次翻屋企問一問屋企人，睇下邊個有偏頭痛，你就知道你係有冇偏頭痛嘅問題啦。其實偏頭痛唔係好普通嘅病症嚟嘅，好少人有嘅。如果一有呢個偏頭痛，其實都幾棘手嘅，需要好多止痛藥啊，需要專科開嘅止痛藥先會好嘅。第二種頭痛咧就係緊張性頭痛啦。喺原發性頭痛入邊，最大巴仙嘅就係我哋嘅緊張性頭痛啦。緊張性頭痛咧，大多數咧都係因為我哋生活上嘅緊張，整到我哋嘅頭上呢啲肌肉收縮同埋緊啊，佢一痛起嚟咧，佢好似一條線，呢個好似一個緊箍咁樣緊住佢，箍住佢，箍到好痛，就好似我哋孫悟空嘅緊箍咒。孫悟空聽到緊箍咒，佢箍就會箍住啦，嗰種感覺係完全一樣嘅。呢種痛咧，其實好易搞掂嘅，就係少少嘅 massage 啦，或者食個2粒嘅止痛藥就搞掂噶啦。最緊要係個緊張要調理翻啦。第三種咧就係荷爾蒙性嘅頭痛啦，大多數都係因為女性嘅經期嘅問題啦，好似經期前一日啊，或者經期嘅第一、第二日啦，佢哋大多數都會有呢種頭痛嘅。所以咧，呢種頭痛咧係普通上都係幫經期嘅個荷爾蒙失調搞成㗎。咁樣點樣去解決咧？就係你可以響經期前嘅1日或者2日食 Panadol，就係嗰啲經期嘅 Panadol，有粉紅色嗰種，佢可以解決呢個經期嘅頭痛。咁樣第四種咧就係我講嘅硬頸頭痛啦，意思係個頸硬個頭整到嘅頭痛。咁樣呢個頭痛大多數都係因為我哋夜晚瞓到唔啱啊，瞓響梳化瞓到個姿勢唔啱，睇 handphone 啊，睇電話睇電視啊，整到個長期個頸咁樣屈住咁樣。呢個頸嘅呢個肌肉咧就變硬啦。咁樣硬起嚟嘅話，佢就扯住呢個頭嘅背後邊呢個地方，一扯住佢一緊收緊就會痛啦。所以呢種硬頸性嘅頭痛咧，又係好易解決嘅，就係換下姿勢瞓覺啊，換下姿勢坐梳化啊，搽啲藥啦，多數都係外敷嗰啲都會搞掂噶啦。如果搞唔掂就食啲止痛藥啦。止痛藥有好多種啊，小心啊，止痛藥有啲唔食得㗎，有啲係敏感啊，食咗過後就會有敏感嘅問題。所以咧止痛藥咧最好係醫生開至啱啦。如果你係喺屋企冇止痛藥嘅，你可以食 Paracetamol 啦，Paracetamol 就可以搞掂呢個頭痛嘅頸痛嘅問題啦。好啦，而家到比較重要啲㗎啦，比較緊急啲㗎啦，頭痛就係次發性頭痛啦。
次發性頭痛咧係有幾種㗎，有一種就係腦部生瘤啦，頭腦生瘤嗰種頭痛咧，其實係多數50歲以上嘅人漸會有嘅，但係咧佢嘅可能性唔高啦譬如講啦，有1000個頭痛嘅人啦，有4個係有腫瘤嘅啫，但係呢個4個有腫瘤嘅病人咧，其中1個係惡性腫瘤，其中3個都唔係惡性嘅，所以咧佢嘅機率係1/1000個頭痛嘅人會有惡性嘅頭腦腫瘤啦。咁樣咧，佢嘅痛咧係50歲以上開始慢慢痛，越嚟越痛，日日痛。但你食乜嘢藥都好，佢解決唔到個痛，佢好慢嘅痛，但係會越嚟越痛啦。咁樣你食咗藥過後，如果解決唔到呢個痛嘅話，咁樣你就要睇一睇醫生啦。尤其嗰種有 cancer 嘅人啊，更加重要去睇一睇醫生啦。咁樣你可能會有腦生瘤嘅可能性都好高㗎。但係咧，唔使擔心啦，佢嘅機率係好低。譬如點樣低法咧，就係講如果你係50歲以上嘅人啦日日有頭痛，同埋你隔離鄰舍有一個人係冇頭痛嘅機率生呢個惡性嘅頭腦嘅瘤係佢嘅機率係一樣嘅，兩個都係唔係好高嘅啫。所以唔使咁緊張同埋咁驚啦。仲有嘅就係其他嘅次發性頭痛譬如中風啦。中風頭痛咧，佢嘅頭痛咧就好似俾雷劈咁樣嘅，一下嚟㗎啦，嗰個頭痛一劈落嚟，好似哇，個痛真係頂唔順，痛到冇乜嘢藥可以治得到痛嘅。個痛會一直喺嗰度一直痛，同埋咧佢會有嗰個我哋叫做神經系統嘅癱瘓啦，就係可能半邊不遂面部不遂或者係我哋嘅嘴角呢度會歪一邊咁呢種情況咧就要即刻睇醫生做腦部掃描啦，驚腦出血或者係腦中風呢兩種可能性都可能㗎仲有一種次發性頭痛就係發炎啦，腦部發炎、腦膜炎腦炎或者係有發燒，係咪成身出麻疹然後有頭痛。呢種頭痛咧，可能都係因為其他啲雜症，可能中咗骨痛入症我哋叫dengue佢都會整到你嘅頭痛㗎。所以呢種頭痛都需要睇醫生睇下需唔需要做掃描。未必每一個病人次發性頭痛都需要做呢個頭腦掃描㗎。我哋醫生其實好唔想病人做掃描，係因為咧嗰個輻射好高每一次做掃描你試下頭部嘅掃描咁樣掃落嚟嘅話，佢等於係影咗40張 X 光咁高嘅一個輻射所以每次一照嘅話，我哋增加咗我哋嘅病人生頭腦嘅腫瘤因為輻射會整到 cancer， 所以我哋盡量減少。本來係冇事嘅，無端白事做咗 CT scan 過後，就搞到自己生頭腦嘅嗰個腫瘤嘅話，幾唔值得啦。好啦，今日就到呢度啦。我希望咧今日你可以將呢個視頻咧分享俾你親戚朋友啦，尤其嗰啲係有頭痛嘅問題嘅人仲有冇忘記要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同埋我嘅 Facebook 我嘅 YouTube 咧會有華語字幕，我嘅 Facebook 有英文嘅字幕，所以咧請大家多多支持，撳個 like 撳個 subscribe button 唔好忘記以作支持我繼續做更好嘅視頻俾你哋分享同埋你哋嘅享受。多謝，拜拜。